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憑信念揭發最邪惡一面，勇氣傲氣有正義在這邊，任何是非都不過得兩面，不畏懼哪怕結局再膽戰，盡了力哪怕會遇到閃電，憑努力揭秘惡行定勝天，只靠自己可通過真試煉，將正義倍數放大到天邊，疑幻人生無需答辯，如野火蔓延。我做最光最閃，人生難分惡善，無悔洗掉從前，與罪惡力拼每一天。我知道你係一個好媽媽，做盡一切都係為咗肚裏邊嘅 BB 謀幸福。將來你個仔知道你呢一番苦心，一定會好孝順你。咁我都係咁忙。我都係人哋個仔，我都想做盡一切為老豆洗脫嫌疑。做父母嘅都想做好事，為下一代積福積德。下一次開庭，我希望你為咗肚裏邊嘅 BB 講出事實嘅真相，唔好冤枉一個好人。冤唔冤枉好人呢？應該等官判。眼瞓啦，早唞，走啊走啊！請問你琴日係咪幫黃菲菲女士喺慈愛私家醫院嗰度預約醫生、手術室同埋麻醉師咧？我淨係帶路嘅啫喎，佢哋自己有預約紙，係佢老公俾錢㗎，唔關我事㗎。胡成坤先生，你同黃菲菲女士係咩關係咧？佢係我老婆，咁你兩夫妻喺大陸平均一個月有幾多收入啊？大概5000多塊人民幣。你哋兩個喺大陸只係普通工人，要花10萬8萬落嚟香港生仔都唔容易，而家額外仲要俾多5萬蚊開刀生仔費，你哋點負擔得起咧？我哋有長青嘅習慣嘅，但係呢幾日你住喺一間5星級嘅酒店，食好住好，仲有羅佳先生陪住你出入一啲名店嗰度購物，去高級嘅食肆，點解羅佳先生咁熱情招呼你咧？我參加咗佢哋旅行社嘅香港遊，咁就佢哋服務好啊。咁就算服務好，佢都冇必要喺名店嗰度幫你碌卡啩？法官閣下，反對辯方律師提問同本案冇關嘅事情。法官閣下，呢啲事同本案有莫大嘅關係。反對無效。證人，請回答辯方律師嘅問題。我帶人嘅現金，咁咧就叫佢幫我碌住卡先，我遲啲俾翻佢。黃菲菲女士，經過幾日嘅休養之後，有冇記得翻當日嘅意外係點樣發生嘅？我完全記唔起喎。咁你記唔記得你丈夫呢幾日同你講過嘅説話？我記得。咁你丈夫有冇同你講過佢琴晚去咗邊度，做過啲乜嘢？疲完我咪翻酒店睡覺咯。佢尋晚翻咗酒店之後做過啲乜嘢？佢冇同你講咩？老公，你喺酒店做咩啊？法官閣下，我想播放 L7 證物。批准。
死佬！我公司翻嚟抬住個仔，你都叫機？老婆，你聽我解釋嘅。冷靜啲。已經嚟啦，仲解釋咩？警人，係羅家叫俾我嘅。你私人中計佬嚇！你叫我老公去叫機，你冇良心嘅你！要我叫條女俾佢㗎啦喎！所以我叫你藐視翻嚟。啲人落機，你推我落樓梯，就俾隻假嘅日子我，日日教我兩個去叫機，處死啊你！沖涼水喎！姑娘啊，我個 B B 點啊？佢健康好嘛嚇？你個 B B 有黃疸啊，要留喺交護病房嗰度照燈。醫生而家同佢做緊個詳細嘅檢查㗎啦。嚇？有黃疸？咁佢會唔會有樹㗎？我答你唔到啊！醫生檢查完會再同你哋講㗎啦。菲菲啊，你又唔使咁擔心嘅。係咯，香港嘅醫療咁好，個仔有咩事啊，一定醫翻好嘅，唔使擔心啦。你血管碌筆啊，我都未同你計數啊！如果 B B 有咩事咧，你同我去死啊！啊，老婆，你睇你成個富貴相咁樣啊！到時咧，我哋一家三口一定富貴大吉。啱啱生完咧，飲啖水先，斟啖水俾你飲。波地，七嬸，黃菲菲，羅佳已經承認咗喺樓梯度推跌你。我哋警方而家係拘捕你，你涉嫌俾假證供，妨礙司法公正。我哋警方亦都會控告你兩公婆勒索羅佳。我冇勒索佢喎，我同一個肯數啫嘛嚇。係咯，唔關我哋事嘅。咁即係你承認你講大話扮失憶，然之後同羅佳一齊冤枉金寶場係咪？我冇啊，我真係冇講大話。我當時我真係咧失憶，咩都唔記得㗎。咁你而家記唔得成件事啊？黐線㗎你都！喂，你傻咩啊？你做乜推我大肚婆落樓梯嚇？我冇啊！我明明睇住你推過去嘅。菲菲，菲菲，菲菲，黃菲菲，邊個推你落樓梯㗎？我冇記得喎。喂，唔係你真係諗清楚，邊個推你落去喎？喂，因為佢暫時失憶咯，你咁樣逼佢都冇用㗎。我記得係你推我落樓啊嚇，仲想屈阿包租公，你冇心拋我記得清清楚楚，咪以為啲大陸人考下，到時咧我向警察咧爆你大鑊，睇點事？除非咧你俾啲着數過我，到時咧話邊個推我咪邊個咯。如果唔係咧嚇，朱浩嘅事你哋都知啦。咁即係你承認你勒索羅佳？咩勒索啫？我係攞翻我應得嘅。佢啊，佢身家命底㗎，我冇勒索佢，我冇要挾佢。但係你扮失憶，俾假口供，呢啲就冇得抵賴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就諗住等阿仔平平安安出咗世之後咧，菲菲咧就去警察局同差人講，話佢自己唔小心跣腳，碌咗落樓梯嘅。到時候包租公咩事都冇啦，使乜咁緊張嘅？本嚟成件事都好順利嘅。你個死佬啊！即係咧攞着數攞懵啊你啊！居然去滾，你搞到我喺條上面咧爆響好啊！你而家知衰啊知衰啦嚇！嘿呀，你兩公婆都唔抵爭噶啦，害到我個事頭雞毛鴨血。黃菲菲小姐，我哋警方而家以涉嫌俾虛假證供以及勒索罪拘捕你。陣間我哋會將你轉送去醫院嘅羈留病房嗰度住。咁羅佳個衰人咧嚇！我哋會根據你嘅口供控告佢傷人同埋偽造文件。恭喜保長沉冤得雪。保長，嗱，碌有水洗過，衰氣全走晒啊！阿保長，以後衰嘢就唔上身，買賣有錢分。啱聽啱聽。喂，嗱，而家老豆當旺啦，不如咁啊，我哋夾錢買條3T 嚟嚇。喂，有咩心水啊？喂，我 friend 講嗰隻飛黃騰達冇得頂喎，就飛黃騰達啦。哎呀，雙飛俠狀態大勇啊！你一個二個冇眼光啊！逢親有個飛字都係唔好嘢嚟噶嘛，全部飛走佢！飛走佢！唔該，咖啡飛沙走奶啊！多士飛飛，我做嘢先嚇。老豆，似乎飛唔走喎。阿事頭啊，
我自己啲嘢執好晒㗎啦，麻煩你睇一睇啊！叔嬸，你搞咩啊？阿菲菲搞到你雞毛鴨血，我覺得都冇面留低啊！一件事啊，還一件事啊嘛。係咯，呢件事同你都冇關係嘅。咁始終都係因為我個親戚而起嘅，我冇面留低啊！我唔係咁蠻班唔講你㗎，係咪啊？留低啦！我都話都冇面留低咯。我叫你留低啊！你係咪要我加你雙倍人工你先留低啊？事頭，你個人咁好，就算得一半人工，我都好願意做㗎。咁就得啦，快啲返去做嘢啦！做嘢啦！你知，但係事頭啊，如果菲菲兩公婆真係判咗坐監，個 BB 好凄涼㗎喎。唉，七嬸你放心啦嚇，呢間公司就交俾我大仔處理啦。事頭啊，我真係唔知點感激你哋三仔嘅，我俾心機做嘢嚇。係啦，做嘢啦。點啊？有冇悶親啊？咁梗係冇 Happy Hour 咁正啦。不過同啲公公婆婆玩完遊戲之後咧，嗰個 feel 真係連飲武當都冇正喎。好 feel 咧，開心嘅嘢咧要做多啲㗎。下個星期日啊，我帶禮物俾佢哋啊，一齊啊！哇！你咁熱心，係咪想鋪定路留翻個位俾自己啊？我留翻個位俾你。走啊！玩下啫嘛，呢隻嘅厭女啊，炸彈哥咁客氣。收皮啦！做厭都係咁㗎啦，你自己知㗎。冇叻走啊！走啊！你冇叻嘅咩？冇叻走啊咩？做金手指督我係嘛？你估我唔玩殘你，玩死你我唔叫炸彈哥。嫌女，你最好同我早死早着添啊！炸彈哥，我唔係有心督你㗎。望咩望？望咩望啊？告你啊！炸彈哥，我唔係想督你㗎，我唔係想督你㗎，俾次機會。我俾次機會你，你屌女我就俾機會你啊！炸彈哥，你做金手指嗰時，我同我講對唔住啊！炸彈哥，炸彈哥，對唔住啊！你跳落去我就原諒你啦嚇！對唔住啊！耶！哇！喺呢度啊！喂，冇理你，報警喎！叫你死啊！叫你跳落去啊！跳落去啊！你而家即刻同我去死啊！你5個人裏邊究竟邊個推陳樂璇落樓，定係你一齊推佢落樓啊？唔係阿 Sir，我哋冇人推佢落樓啊，係佢自己跳落去嘅咋，唔關我哋事㗎。但係我哋查到3個月之前，陳樂璇曾經指證過蔡振烈，即係你哋口中所講嘅炸彈哥，響超市入邊高買，結果法官判咗佢1年守行為。蔡振烈係咪因為咁樣而懷恨在心，推陳樂璇落樓啊？阿 Sir，炸彈哥冇推佢落樓啊！阿 Sir，我哋冇推佢落樓㗎，真㗎。阿 Sir， 我咩都唔知㗎，我淨係見到炸彈哥用木棍係咁打個欄度，其他嘢我見唔到㗎。咁陳樂璇成身傷痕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我咩都唔知啊，我唔知佢咁多嘢㗎。蔡振烈冇推陳樂璇落樓，有冇做過啲咩逼到陳樂璇跳樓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咩都睇唔到啊，我唔知㗎。阿 Sir， 佢自己跳樓死嘅喎，關我咩事先？你得個翻嚟有鬼用啊？佢自己跳樓，定抑話你推佢落樓啊？你唔好老屈啊！我冇推佢啊，佢自己跳嘅咋。咁佢做咩要自己跳落樓先？
我點知啊？你想知你自己問佢咯。僆仔，你好串。你有料你咪釘死我咯！呢條八婆一早應該跳樓死啦，學人做厭女。由佢篤我嗰日開始啊，佢就預咗要還㗎啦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你推佢落樓，係咪？我同你講多次啊，我冇推佢啊，係佢自己擒欄跳樓死㗎。條命係佢嘅，佢知衰，自己要死，我唔會阻佢㗎。Chris， 陳學璇墮樓，你係目擊者之一。而家單 case 由你做主控，希望你可以保持一個不偏不倚嘅角度。當然啦，我會以事實作根據。PM Ho， 你有咩意見啊？根據警方 pass 過嚟嘅資料，班同黨係現場嘅目擊者，係重要嘅證人。但係佢哋死口咬定陳學璇係自己跳樓。佢哋承認有鬧過死者，而蔡振烈同陳學璇亦都有過節，佢都承認有叫過對方去死。加上現場揾到支木棍，有蔡振烈嘅指紋，有晒殺人動機。如果有目擊者肯企出嚟指證，我哋當然可以告蔡振烈係謀殺。但係而家冇，我哋至多只可以告佢協助他人自殺罪。好明顯係蔡振烈同埋其他同黨欺凌陳學璇，甚至逼死佢。我明白你親眼見到死者墮樓呢個慘況好震撼，但係作為檢控，我哋要實事求是，憑證據做嘢。做咩啊？送完禮物俾公公婆婆，唔係應該開心嘅咩？阿女啊，你真係死得好慘啊！你下世為人啊都要帶眼識人啊，唔好識埋班衰人啊！都係阿媽唔識教你，掛住做嘢。我哋冇心㗎。你班衰人，你做咩啊？走啊！唔係啊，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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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班友係咪白痴啊？人哋唔領你情，你哋就慳啲啦，唔好自己攞嚟魚皮啊！你嘅正衰人嚟嘅，阿璇生前你又蝦佢，而家死後你咁蝦佢，阿璇係喺度害死㗎，你係殺人兇手啊！阿璇死後啊都會放過你啊！好啊，我等住俾鬼責啊！點啊？心情係咪好翻好多啊？不如去發個好夢先啦。我要搞掂呢壇噩夢先啊！咪咁殘忍啦！我下個禮拜有單 case 要出 trip 去上海啊，仲要去成個星期，有排都冇得見你㗎。你講啊，上邊大把朋友陪你玩啦。我唔想㗎，嗰單民事訴訟嘅 case 成千萬 ，Ivan 用咗幾啖心機接翻嚟㗎。咁咪好咯，有人可以財色兼收啦。財色兼收喎嚇，你講得咁容易，咁係咪想要啊？我先唔要啊！點解我 B B 會咁嘅？點解佢拆晒喉嘅 ？BB 除咗黃疸之外，仲有低血鈣症同埋呼吸艙壁症。佢心肺功能比正常 BB 弱好多，咁啊因為你懷孕嘅時候有妊娠糖尿病而導致嘅。醫生，佢有冇得醫啊？咁香港醫院會唔會一定醫翻好佢，唔會趕佢出醫院㗎？呢層當然啦，醫院會盡力去醫佢。好彩喺香港出世，有醫療保障。如果唔係，就真係蝕晒大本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兆頭，今朝我翻晏咗。出手咩事啊？做咩咁煩啫？咪個菲菲咯，尋晚羈留所打個電話俾我，喊晒咁話個 BB 好凄涼啊，周身病。佢又驚自己判咗監就冇能力照顧個 BB， 更加唔使指意阿坤。佢話想將個 BB 交咗俾我喎。周身病還周身病啊！自己仔嚟噶嘛，點解就咁掉俾人啫？咪咯，七嬸，你都幾廿歲㗎啦，仲要做嘢賺錢嚟養自己，你邊有時間同精力湊 BB 啫？我都係咁講，佢叫我辭咗呢度唔好做，去做 BB 嘅監護人，仲可以申請綜援，咁有幾千蚊個月，唔使做，仲有我着數喎。呢兩公婆真係離晒譜。喂，喂，玻璃 Sir， 啱啱收到醫院通知，黃菲菲借尿遁，連個仔都唔要，偷走咗。你沒事嗎？
阿婆，你驚買？諗起個仔啊，我哋都未曾幫佢改名。誒，名可以遲下先改嘅，嫁我哋走佬啊！唔通你想永遠坐監啊？但我諗起佢去醫院擦晒毫嗰個樣，好慘啊，老公！你別想太多啦，香港政府一定係好好咁照顧佢噶。對我唔好，我做呢個產前檢查，累咗佢。誒，你別想啦，香港政府好好人噶，別擔心啊。我都唔想諗，唔想啩。但我陀咗佢8個月，佢我個仔嚟㗎。而家就咁掉咗佢，以後啊冇得見咯。家下我哋唔係話丟低佢唔理嘛，我哋等香港政府醫翻好佢之後啊，供書教學，養大成人之後啊，我哋可以嗌七禪啊帶佢上嚟邊我哋玩噶嘛。唔好諗咁多啦，夠鐘啦，船到啦，要走啦嚇。科利 Sir，黃菲菲兩公婆搭咗條線向西貢上船，應該係着早翻上去。我哋 Sir，嗰個黃菲菲係雙非孕婦嚟啫，又唔係頭號通緝犯，你唔使咁辣喎。阿 Sir 啊，呢撈豆都冇樹咧，你捉住我哋做咩？哦，你兩個禽獸，連自己個仔女都唔要。啊，嗰個係我哋個仔嚟噶嘛，關你咩事啊？我知係我唔啱，但個天已經抱怨咗俾我啦，已經告產啦。你唔好賴個天，係你兩個自作孽，生個仔落嚟，淨係諗住攞着數。你有冇同佢做產前檢查？你有冇關心我肚裏邊個 BB 啊？係我唔啱，係我等低佢唔要，我唔捨得個仔啊！衰婆，冇喊啦，家陣咩事啫？我哋唔係殺人放火。你而家做嘅嘢，仲賤過殺人放火啊！你知唔知道？做人父母責任好大噶，生佢出嚟，你就負責任，只要照顧佢。一個細路冇爸爸媽媽幾慘啊！冇混亂，冇幸福，成世人都喺陰影當中，你知唔知啊？賤人！你都黐線㗎，使唔使講到咁誇張啊？攞嚟生仔闖咗禍啫嘛，養唔大係佢唔好彩啊！阿 B 啊，對唔住啊！咁嘅説話你講得出口，你仲係人嚟嘅！我哋唔好啊！坐埋啲啊！發咩神經啊？拉我落海！我發神經，你發咩神經啊？真啊！我捉反啊！你搞到我成身濕晒啦！你想濕晒身啊？定係俾人加職啊？頭先你差啲打死人啊！嗰兩公婆啊，係抵打㗎！佢哋係衰人啊！但係 BB 都唔係你嘅，你咁緊張做咩啫？咁扯火做咩啫？你啊，現晒出嚟啦，對哈哈笑，嚟啊！俾個哈哈笑啦！你入去先啦，我聽埋電話入嚟啊。OK。點啊？咁快掛住我啦？我出咗門先醒起，你好似有啲嘢留咗俾我喎，可唔可以 send 翻俾我啊 ？send 咩啊 ？Goodbye kiss 咯。收到未啊？完全收到晒。
呢一沓咧就係激勵之文。我知道今次單 case 力度好心急，就算贏咗都幫唔到佢哋啫，攞翻公道。唔好俾咁大個重擔自己啊 OK，Thank you。 Miss you。 Miss you too。拜拜。拜拜。法官閣下，呢宗案件係一宗同黨之間嘅悲劇，亦都係一件令人憤慨嘅罪行。被告蔡振烈一直對陳學璇抱有懷恨之心，原因係喺4月3號，即係墮樓事件前1個月，被告蔡振烈因為超市度高買，被店員發覺而報警。而當其時，佢有6位同伴，包括咗死者陳學璇亦都在場。喺落口供嘅時候，其他5個人聲稱睇唔到蔡振烈高買，唯獨只有陳學璇去指證佢。亦都因為咁，蔡振烈被判守行為1年。自此之後，蔡振烈就不斷滋擾同埋欺凌陳學璇，甚至出現威逼恐嚇佢。陳學璇嘅媽媽話：呢1個月以嚟，陳學璇不斷喺半夜扎醒，甚至發惡夢喊醒。顯然佢受到威逼，而一直活咗喺惶恐之中。雖然所有證供都話受害人係自己跳樓而死，冇足夠嘅證據證明蔡振烈親手推死者落樓，但係有一點好清楚，就係蔡振烈佢絕對有逼死死者嘅強烈動機。喺法律上，死者係自殺，但係其他同黨嘅證供證明被告一直有慫恿、催逼甚至脅迫死者自殺。所以我要求法庭判被告教唆他人自殺罪名成立。法官閣下，本案死者陳學璇同我個當事人蔡振烈相識多年，佢哋住喺同一個屋苑，係鄰居，每日放咗學都一齊玩。佢兩個堪稱係兩小無猜一齊長大嘅死黨。我當事人點都估唔到佢個死黨指證佢高賣，俾最好嘅朋友出賣。我嘅當事人情感上面受到極大嘅創傷。佢同所有血氣方剛嘅年青人一樣，喺情感表達方面都比較直接，開心就笑，嬲一個人嘅時候就會鬧出口。我嘅當事人對死者感到極其失望同憤怒，所以佢就鬧死者嚟宣泄佢嘅憤怒，甚至乎叫佢去死。情況就好似兩公婆嗌交一樣，大家拗到面紅耳赤、火遮眼嘅時候，就叫對方去死。叫對方去死，係咪真係想對方死？相信大家都好清楚，呢啲係一時之氣，根本就唔想對方死。我嘅當事人由始至終都冇意圖迫害陳學璇。陳學璇之所以要跳樓，係因為佢嘅逆境智商偏低，又或者佢基於出賣咗朋友感到內疚，所以要跳樓自殺。所以死者嘅死同我嘅當事人絕對無關。黃志文先生，請你講出你同被告嘅關係啊！我係佢中1至中2時候嘅班主任。咁請問你對被告有咩印象同埋評價？佢係一個經常蝦蝦霸霸嘅學生。如果有同學唔順佢意，佢就會對佢拳打腳踢。我記得中1下學期坐喺佢前面有個女同學，因為唔肯借功課俾佢抄，佢就將對方嘅孖辮剪咗佢。中2嘅時候，坐喺佢後邊嘅男仔唔小心整污糟佢件衫，佢就將對方養嘅倉鼠由天台掉落地下。以上證人嘅口供足以證明蔡振烈係一個有仇必報、性格兇殘而且暴戾嘅人。陳學璇因為曾經指證過佢高賣，所以佢內心一定好想報呢個仇。亦都因為咁樣，所以被告多次用粗言穢語，甚至係恐嚇嘅説話去脅迫死者。陳學璇臨死前一刻喺屋村嘅天台上邊，蔡振烈攞住一支木棍，大力去敲打陳學璇身邊嘅欄杆，以致佢受驚過度，最後墮樓身亡。我嘅當事人有個極之不幸嘅童年，佢嘅成長充滿坎坷。佢爸爸係一個酗酒嘅人，佢長期受到佢父親用粗言穢語咒罵同虐打，長時間受到咁樣嘅對待。喺成長中嘅蔡振烈，好自然咁樣就認同咗佢父親呢種做人處世嘅方式。喺佢10歲嘅時候，佢父母離婚。佢媽媽獨力撫養蔡振烈，佢兩母子根本就冇時間溝通。蔡振烈係喺極度孤獨之中成長，佢最信賴嘅就係朋友。當俾朋友出賣嘅時候，佢根本就無法接受，因而詛咒對方。呢啲係情理之中嘅事。呢種悲劇，女死者固然係受害人，但係我個當事人亦都係一個不幸嘅受害者。懇請法庭俾個機會佢，等佢改過自新。
Hi Chris， Hi CK， 有事冇睇下你單 case 順唔順利啫嘛。 ？No OK， 呢個蔡振烈害死咗個女仔，而且一啲悔意都冇，辯方不停咁出溫情牌，聽日會傳召父母上庭作證，到時成日喊晒口話自己教子無方噶啦。如果法庭同情佢嘅話，隨時會網開一面。咁快就泄氣，唔似你喎。我唔會咁易泄氣嘅。 我一定會幫個女仔討回公道。放多件，我同你校晒啲嘅冷氣啦。好啦，唔該。喂 ，JJ。 乜仲喺公司啊？你喺酒店啊？好似好舒服咁喎。如果你喺度就好啦。我點似你咁好啊？講完個電話可以陪老細唱歌飲酒。Office 嗰度好凍啊！等陣先。做咩啊？你唔舒服啊？你唔舒服就翻去唞下啦。我邊似你咁好命啊？你又可以去飲酒唱歌，我自然骨頭啊要繼續做㗎。咁你有冇食藥啊？乖啦，你唔舒服就翻屋企唞下啦。你都知道啦，聽日係陳學璇單案審結啊嘛。如果我幫唔到佢，佢唔瞑目嘅，我自己點瞓得着啊？你太上心啦。我問你啊，如果換轉係你嘅，你瞓唔瞓得着啊？但係你唔瞓，聽日邊有精神去打呢場仗啊？唔講啦，唔講啦，你好煩啊！我要繼續做嘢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喂，整個硬頸妹嚟。副高檢，副高檢，你琴晚通宵冇返屋企啊？天光㗎啦。JJ， 你唔喺上海嘅咩？點解會翻咗嚟嘅？你啊，你真係唔聽話㗎！睇下你啊，成個人落晒嘢。你先唔聽話，佢第一日識我咩？做嘢緊要啲啊嘛，使乜專登趕翻嚟？冇辦法啦，我心就喺呢度，個人留喺上海都冇用㗎。嗱，熱摩卡加藍莓乜粉打底先，再食埋呢隻無瑞爾傷風藥，先上嚟搏殺。係啦，你留低 Ivan 一個喺上海喎，咁單官司點啊？下次都窩火咗啦。咁大單官司喎，你咪好可惜。錢啫，點及得你冇事重要啊？咁你呢粒靈丹妙藥，你值成千萬？都係㗎。法官閣下，呢件案審訊到而家，大家都認為陳學璇只係自殺，被告蔡振烈只係犯咗教唆嘅行為。但係大家有冇諗清楚，當日喺天台上邊發生嘅真實情況到底係點樣嘅？被告真係只係教唆受害人自殺，真係冇脅迫恐嚇，甚至喐手令到受害人墮樓身亡？反對，反對檢控喺冇證據之下指控我當事人。由於冇人指控被告曾經作出任何行為令到受害人墮樓，所以本案只能夠控以教唆自殺。但係呢幾晚
我一直都失眠，因為每逢我合埋眼嘅時候，我腦海都會浮現一個可憐無助嘅女仔俾人迫害嘅畫面。雖然冇人可以證明被告親手導致受害人死亡，但被告當日的確係窮兇極惡、兇殘暴戾。佢手持一支木棍，對受害人作出凌辱、恐嚇、威脅，甚至係傷害。呢幾點係鐵一般嘅事實。礙於香港係一個法治嘅社會，所有控罪必須要有無可置疑嘅真憑實據先至可以入罪。但係即使判被告教唆自殺罪名成立，死者係咪可以安息？正義係咪可以伸張？反對檢控作出與本案無關嘅陳述。法官閣下，控方想呈交3個案例，作為對本案嘅參考。批准。第一個案例，1967年喺英國伯明翰，一對情侶因為有第三者嘅介入而發生爭吵，女方提出分手，男方好嬲，佢盛怒之下攞起一把刀瘋狂咁去揮舞，佢威脅話要劃花女死者塊面，甚至要將佢4肢斬落嚟。女死者好驚，佢搏命想逃離間屋，揾地方躲避，但係男方一直喺後邊窮追不捨，到最後女死者跳入池塘嗰度浸死咗。後來法庭判男方誤殺罪名成立。法庭嘅判詞指出，女死者係完全相信男方真係會傷害佢，所以先會不惜跳落池塘。法庭認為女方嘅死雖然唔係男方直接造成，但係男方絕對要為女方嘅死負上法律嘅責任。第二個案例，1984年喺澳洲，2個敵對嘅幫派發生衝突，其中一幫不敵，一個成員為咗逃避對方嘅攻擊，走到一條暗渠前邊。暗渠入邊係充滿咗沼氣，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。敵對一方唔單止唔放佢一條生路，仲步步進逼去攻擊佢。結果受害人唯有跳落暗渠度，最後中沼氣毒而死。法庭後來判敵對一方嘅3位成員誤殺罪名成立，因為佢哋明知對方跳落條渠一定會中沼氣毒而死，都唔放過對方，所以佢哋係責無旁貸。第3個案例，2002年香港。一個爛賭嘅男子欠下貴利集團一筆錢，佢冇錢還，所以四處躲避。佢多次被收貴利嘅人捉到，毆打警告。喺最後一次，佢驚到要匿埋喺女朋友間屋度。2個收貴利嘅男子帶住火水、鐵鏈上門要挾，話要燒死佢。佢好驚，喺無路可逃之際，佢唯有擒槍逃走，但結果跌死咗。後來法庭判嗰2個收貴利嘅男人誤殺罪名成立，理據都係一樣。法庭相信嗰2名男子真係會放火傷害死者，所以等同係佢哋造成死者墮樓嘅原因。以上嘅案例中，被告都冇親手殺死死者，但死者嘅死亡絕對係由佢哋作出嘅行為而直接造成。喺本案入邊，被告蔡振烈曾經喺死者生前多次用言語以及暴力去威嚇對方，甚至最後用武器直接去威嚇死者，令到死者墮樓身亡。佢嘅行為同上述案件嘅被告無異。呢一點亦都係點解我認為，即使法庭判處佢教唆自殺罪名成立，亦都唔可以為死者申冤，唔可以彰顯法律公義嘅原因。法官閣下，我要講嘅嘢已經講完。本次考慮嘅控辯雙方嘅證供，以及控方提供嘅案例，認為被告蔡振烈嘅家庭背景雖然令人同情，但佢對死者嘅行為確實令人髮指。本次認為教唆自殺罪並不足以反映被告罪行嘅嚴重性，所以本次宣布暫時休庭，亦都會建議律政司重新審視被告嘅罪行，是否應該改控其他較高嘅控罪。退庭。恭喜你如願以償。
可惜啊，個女仔點都唔可以翻生。唯一值得安慰嘅係還佢一個公道。你已經盡咗你嘅責任㗎啦，唔好再咁放唔開啦，其實我都要多謝你啲靈丹妙藥㗎。如果唔係你咧，我點可以喺庭上邊咁充滿力量啊？咁你諗住點樣報答我先？咁啊，好啊，後晚個檔期我俾咗你啊，俾個機會你請我食飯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後晚我有嘢做，陪唔到你啊。唔得啊，改期得唔得啊？得啊，你知啦，上海嗰單嘢窩賀咗，Ivan炸晒我型，我點都要補一鑊㗎。Sorry 啊。OK，冇辦法啦。哎呀 ，Ivan 話有份文件等住用，喺 chamber 嗰度揾嚟揾去都揾唔到，叫我即刻翻去幫手揾。最多我第晚再陪過你啊。走先啦嚇。小心揸車啊！多謝你今日陪我食飯睇戲喎。當然啦，我哋好姊妹嚟㗎嘛。喂，睇戲好似唔係行呢邊噃。睇戲有時唔一定要戲院睇嘅。睇下。你冇亂嚟啊喂！喂，你晒 ！JJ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你知講嗰度啊？要西人靚過上鏡啊！上次我生日你都整蠱得我頭，今日我一定要嚟個大報復。佢搞乜嘢啊？復仇者？你睇落去就知㗎啦。齋講冇用嘅，去現場同佢講你要想講嘅嘢。冇錯，今日我復仇者一定要有冤報冤，有仇報仇。你企定定等我，今日我一定要捉住你，摧毀你。